今日全澳學校巡禮嚟到培道中學，我哋而家一齊嚟採訪下啲同學仔啦。愛成精藝，愛成精藝，愛成精藝。我哋學校有賽車教。Oh my god！我哋嘅特色就係上堂佢嗰個鐘係好似火警鐘咯，佢會叫你鎖手機，咁就避免上堂玩手機。6到7個左右。我哋有7個。變廢為寶嘅係將啲廢紙啊嗰啲嚟整成一件物件用途。仲有一啲係有限定幾多度先可以開冷氣咯。我哋嘅工作紙啦，可能就係重複利用啦，咁就正反面可以互用咯。環保節能源，每次走嘅時候都記得閂燈、閂風扇、閂冷氣，然之後咁如果冇閂嘅話就會扣分，然之後係全班制嘅。迎天